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咩咧？嗰個荷蘭豆嗰個咧，摘佢嗰個豆苗，俾大家望望個豆苗嗰個情況先。嗱，咁有睇上一條片嘅朋友知啦。嗱，喺呢度咧，咪掘起晒啲嗰啲嘢，跟住咧種嗰個豆苗落去嘅。咁話咁快個豆苗啦，幾靚，咁咪俾大家睇睇先，個豆苗係點嘅先。咁一陣間就摘咗佢嘅。咁摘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有少少嗰個秘訣嘅所謂啦。佢度我哋喺嗰個丫叉嗰度嗱，譬如呢條計啊嗱，咁我哋摘咗佢嗱，呢個一丫，呢個一丫，即係一個丫叉啦。我哋就喺呢個位摘佢噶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咁摘咗佢咧，咁就都唔使擔心佢棵植物會死嘅，係唔會嘅。佢仲更加會會出啲再出新芽，更加會強壯嘅。因為你知啦，你摘咗佢，佢會有個意志去求生嘅，咁就會特別粗壯噶啦。再生出嚟嗰啲咁樣啦，摘嘅時候呢度一條啦，兩條啦，咁就喺呢個位就搣一下嘅啫。嗱，搣俾喺呢個位啦，搣一下俾大家睇下，搣一下，咁就 OK 嘅咯喎。嗱，咁就一條噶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摘嘅啫，咁就一條。嗱，即係個丫叉就一條，係啦，咁就非常之嫩嘅豆苗就係咁摘。嗱，我再俾大家望一望嗰個情況啊。嗱，嗰日大家都應該有記得就係話我話種密啲嘅。可以種佢密啲，種多啲咁樣。你種密啲，種多啲嘅，咁咪可以食豆苗咯，係嘛？咁樣起碼摘都要夠多，咁你先至做到一個菜啦咁樣。OK，好，我係摘俾大家睇。OK。咁我俾大家睇下摘咗幾多先喎。幾大西嚇，話咁快又摘咗咁多嘅咯喎。好啦，豆苗係點樣食法嘅？通常豆苗咧，通常都係做一個蒜蓉炒啦，炒豆苗啦，即係扒豆苗啦咁樣。即係荷蘭豆又係啦，蒜蓉臘味炒啦咁樣，係啦。荷蘭豆同豆苗都係好正嘅蔬菜嚟嘅咁樣。希望大家推介中意食荷蘭豆嘅人睇下啦，係中意嘅人睇下啦咁樣。OK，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